Hello，大家好啊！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呢度好面善呢？呢度就係長野啦。第一日嚟嘅時候落住雨，今日終於見到陽光啦。可惜 Jenny 無緣同長野嘅陽光玩遊戲啊，因為 Jenny 今日要離開長野，前往松本咯。離開長野之前，我哋要再買多一次呢杯好好飲嘅抹茶拿鐵。買好飲品，我哋就可以上車啦。可能早幾日都已經坐慣咗新幹線啦，所以今日坐呢架車呢，就覺得又逼又焗又舊啊！好彩我哋都好快就到咗松本啦。由於今朝只係飲咗杯抹茶拿鐵，所以超級肚餓啊！所以咁趕住去邊？當然係去食早餐啦。揾啱巴士站就可以上車啦。坐咗巴士冇耐就落車咯。我哋今朝呢就係食 pancake 做早餐㗎。非常感謝朋友揾到一間咁靚嘅 cafe 去食早餐，一個 Good Morning 就此開始。呢間 cafe 真係裏裏外外都係打卡位啊，絕對冇揀錯。cafe 面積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一共有2層。我哋呢就坐咗喺近咖啡師沖咖啡嘅位隔離。Jenny 都以為自己已經好早啦，原來有人比我哋更加早嚟到呢間 cafe。係時候要點餐啦！估唔到佢嘅餐牌係又有質感又有重量嘅木牌 menu 啊！我哋呢就點咗一款卡式嘅梳芙莉 pancake， 另一款呢就要咗鹹點嘅，再點一杯手沖咖啡。當 Jenny 見到咖啡師準備沖我杯咖啡嘅時候，就膽粗粗問介唔介意我影片。咖啡師仲好友善咁話唔介意，可以影埋佢個樣添啊！真係好開心又幸福嘅一日啊！講返食物方面啦。我哋點咗最經典口味嘅 pancake 係有2片梳芙莉 pancake、cream 糖漿同埋1片橙嘅。我就略嫌佢個 cream 咧打得唔係太過幼滑，不過咧就唔算好甜。至於鹹味嘅 pancake 咧，就會配上沙律啦、煎蛋、煙肉。同埋都有1片橙同埋糖漿嘅。好啦，係時候睇下味道如何啦。嗰個梳芙莉 pancake 咧切落去都算得意嘅，蛋味咧都比較濃。我覺得佢食落去嘅質感咧就會偏向蛋糕質更多一啲嘅。糖漿方面咧，我覺得可以俾多少少，可能因為我中意食甜嘢啦。
另外 pancake 底咧有少少黐住個碟底，唔知係咪煮得過咗火定係點呢？原本仲諗住可以擠啲橙汁落去嘅，但係結果係擠唔出嘅。鹹點方面呢，我哋都估計唔到，原來佢都有擠到呢個沙律醬嘅醬剩喺上面嘅，所以變咗唔中意食沙律醬或者唔食得沙律醬嘅朋友就要留意啦。至於手沖咖啡呢，就唔可以話驚為天人，但係絕對冇苦澀味嘅。整體嚟講 ，Jenny 都係滿意今次嘅 pancake 早餐，原因係 Jenny 真係食得太多 pancake 啦，所以咧先至會覺得佢嘅味道有啲美中不足嘅啫。好啦，係時候要同靚靚咖啡店講拜拜啦，因為我要前往松本城啦。松本城呢係位於日本長野縣嘅松本市嘅，更加係日本全國歷史最悠久嘅5層天守城。可想而知，佢嘅價值係幾咁非同凡響。加上松本城擁有北阿爾卑斯山嘅山脈作背景，絕對係其他日本城少有嘅絕景啊！松本城公園呢係免費入場嘅。但係如果大家想參觀天守閣嘅話，就記住排隊買飛入場啦。好彩今日天氣都唔錯，所以咧預計可以影到好多靚相，同埋拍到好嘅片同大家分享。如果大家都同 Jenny 一樣想參觀天守閣嘅話，咁就記住預留時間啦。另外更加要留意嘅就係，如果想去天守閣嘅話，就會經過幾條又長又斜又窄嘅樓梯。提大家 ，Jenny 呢係用高飛拍攝緊嘅，行樓梯嘅時候絕對係唔可以逗留拍攝㗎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？前往天守閣嘅時候呢，大家都係要除低你嘅鞋，然之後呢手揸住去行呢條樓梯㗎，所以行嘅時候記得分外小心啊！呢條就係其中一條又斜又窄嘅樓梯啦，大家記得要小心喎。松本城裡面嘅天守呢，係日本12座現存天守之一。松本城、姬路城、犬山城、燕根城、松江城都係日本政府指定為國寶嘅古城嚟嘅。大家可以睇到頭先嘅樓梯究竟有幾斜同幾高啦。由於天守閣真係好多人參觀嘅，所以我哋只係可以逗留一陣就要落返去㗎啦。另外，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收藏品嘅，但係 Jenny 咧就冇喺呢條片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希望大家去嘅時候可以自己細心慢慢欣賞啦。賞完櫻花、影完相、打卡之後，我哋就要準備前往下一個景點啦。除咗松本城之外，當然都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護城河嘅景色啦。如果櫻花滿開嘅話，相信呢個畫面會更加震撼。
我哋離開松本城，前往下一個景點，就係去呢個周訪市啦。我哋首先呢，就要去酒店度放低我哋嘅行李，夾啱時間呢，酒店會有小黃巴接送我哋㗎。然後我哋就去埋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先，就係高島城啦。高島城呢係位於日本長野縣諏訪市嘅，由於建於喺諏訪湖上，所以又稱為浮城。而高島城呢，同松江城、線所城並列日本3大嘅護城㗎。再加上呢，高島城當時係採用最先進嘅技術建造，因此呢，佢都可以入選到日本8座城堡之一㗎。至於高島城嘅天守呢，外觀為3重5層。而家喺高島城裏面嘅天守呢，係復興天守。高島城呢係一座連角式嘅平城嚟嘅。以往呢，高島城有本院啦、二之院同埋三之院嘅。不過呢，而家嘅二之院同三之院呢已經開發用咗做其他嘅用途，所以呢就淨係留返本院嘅部分啦。至於 Jenny 點解會嚟諏訪市呢？諏訪湖東岸嘅立石公園，正正就係動畫《你的名字》嘅取景點，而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嚟諏訪湖嘅原因啦。而 Jenny 今晚呢，就係下榻呢間溫泉旅館嘅。如果你對諏訪湖或者溫泉旅館，又或者輕井澤有興趣嘅話，就記住繼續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睇緊片嘅你都鍾意 Jenny 嘅分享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最重要嘅就當然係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呢條短片俾你更多朋友睇啦！多謝你收睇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